Hello，大家好。嗱，今日咧同大家讲一个意识形态。哇，你好鬼多噶啦呢一类吓，国内咁滞好多嘅意识思想，已经系家常便饭噶啦。咁又有咩新嘢啊？诶，有啊吓，我哋经常跟住国内嗰个动态观察嘅时候咧，发现有一样嘢，因为大家听起嚟啦，可能揞住嘴都吓一跳嘅，系咩事啊咁样？咁大家知道咧，國內對於一啲所謂佢哋認為唔合乎黨嘅政策，或者佢認為係一個嚴重思想問題嘅內容啊，嗰啲書嚟講啦，咁佢一定禁噶啦。但係最近出現嘅情況就係官員而且都唔少，個級別唔低嘅，佢哋自己有時都會了解敵情啊，攞呢啲書嚟睇啊，咁結果而家咧。官员都有事喎，甚至上嗰个级别系越嚟越高喎，仲惩罚到要双开嘅，即系开除党籍、开除呢一个公职。哇，你话紧唔紧要啊？嗱，咁所以呢个趋势咧喺大陆本身咧都引起好多嘅关注啊。咁好多人就话使唔使咁啊？我睇咗都唔系即刻认同海外嗰啲。或者即係嗰啲嘅唔正確嘅睇法啦，你黨嘅教育對我嚟講，即係對嗰啲官員嚟講咁其實已經係牢牢掌握。點解？哇！最近都出現呢啲事情啊，咁所以呢個咧係近期值得掌握，即係值得觀察嘅一個動態。咁究竟中共嗰個嘅意識形態教育喺官員裏邊有冇效咧？咁同埋嗰個。點解要揸得咁緊呢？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問題。好啦，先舉一啲實例先咁呢個實例咧唔係好耐嘅咋就喺北京嚟嘅喺中央天子腳下，你都敢犯呢啲佢個罪啦。如果唔係罪，點會傷害啫？係嘛？好啦，咁呢個人係邊個咧？係北京國資委管理國家資產。嘅委员会系嘛，咁系北京国资委嘅主任张桂林，咦，去到呢一级又系北京呢、这个首都直辖市咁样咁去到呢一级咧，嗰个级别就属于正部级嘅，正部级都唔系副级，如果正部级系相等于省级干部嘅，系嘛咁呢个张桂林咧最近惨啦，被伤害。公職黨員黨籍全部取消，咁當然咧就有好多罪名嘅，咁當然包括貪污腐敗啦等等啊，你哋講，咁啊呢啲咧就你話案情實際上係咁，或者係例行公事一定要呃幾個罪名落去，無論點都個詳情個焦點唔喺呢度大家關注國內嘅情況咧或者國內嘅官員關注張桂林案咧就唔喺呢度咁个焦点喺边咧？就喺佢咁多个控罪里边，其中有一项嗱，读翻出嚟，佢就话佢私藏，即系自己藏有越南，咁你自己有噶，自己睇噶啦越南有严重政治问题的书刊，咁大家就话，喂，你呢啲你作为了解敌情了解咩？好多部门都有噶啦，甚至上喺香港。有人掟埋系正式批准进入去嘅、哦。以前仲话通过一啲间接嘅渠道等等咁样咁所以哇呢一个咁嘅罪名加落去咧，就引起大家好大嘅关注以至担心。你话其他官员有冇呢一类咁嘅嘢咧？尤其是系研究意识形态嘅部门，咁当然咧，你话嗰啲部门宣传部门佢获得批准咁样。咁呢一個咧，你負責國資委你點解要睇呢啲嘢？咁要唔要？其實一線之差嘅啫嘛。你要了解海外嘅經濟敵情，你有時都要睇海外海物啦，係嘛？咁所以今次呢個事件咧，就引發大家對於呢個問題嘅關注。好啦，原來呢一類嘅事件咧，就唔單止喺北京仲有我再講另外一個 case 喺上海嘅。咁呢一个上海咁隐系边个咧？呢、这个系东方网嗱，东方国内喺上海系非常有名嘅一个传媒嚟嘅噃，系嘛？你睇下佢过去曾经有一个节目好响《东方时空》咁就好似中央电视台嗰个焦点访谈，
啊，里面呢经常会发现到官方的动态新的动向。咁另外亦都发现咗一啲呢係真係哇佢嘅整治贪污啊，或者去发现咩问题呢啊，或者民生里面啊有啲咩嘅即係破坏，佢会作一专题报道㗎喎。咁、啊、所以呢呢一个东方网呢、啊、都几流行嘅，即係嗰个收视率啊都唔细緊嘅吓。咁、啊、呢个呢就係、是、个东方网嘅总裁，不过当然以前㗎啦，唔係而家㗎啦吓。以前嘅总裁兼总編輯徐世平啊。咁一讲呢个名呢，我哋或者即係大家普罗大众就唔係咁熟啦，但係传播界嘅人呢啊，你稍微关心中国或者关心香港评论嘅呢，你多数都会听过或者识得啊呢啲人士㗎啦。点解呢？咁佢喺老委年代，老委大家唔记得边个，老委系以前中国嘅管理网络上面嘅，大家叫佢做网络沙皇啊，系一个沙皇啊，佢讲出乜嘢都得㗎啦。咁佢后来呢出事啦，係咪咁嘅样跌咗落嚟啦咁样。佢喺2013年嘅时候呢，老卫仲係哇当时得令要风得风要雨得雨㗎。咁当时发生咗好多即係传闻啦，咁即係唔讲老卫咁多嘢。好啦，徐世平呢就係、是、老卫年代当时一个红人嚟㗎。咁佢亦都呢係经常有喺香港有评论㗎，大家睇到㗎喎。咁后来亦都係香港某一个主笔协会或者係呢个组织呢，唔好话主笔协会啦。咁总之呢係传播界里面嘅一个比较大家都熟悉嘅、啊、做召集人啦、啊、总之呢就睇佢做头嘅。咁而家呢呢、這个情况是怎样呢？他又较早时候呢就是被伤害，又是没有了党籍，又没有了这个公职，跟着他还是要整个过程要通报的。哇，通报即是说他的影响很坏，然后呢是要这个、啊、某个范围里面通报，跟着他还进入司法程序的、啊、那这个来讲呢就更加令大家呢是关注啦。咁佢控被控嗰个罪名系乜呢？就话私藏阅看，即系阅读啊，同埋去睇违禁书刊。嗱、啊、呢、这个同正话张桂林嗰个有一个唔同啦。张桂林嗰个就话佢睇嗰啲系有严重政治嘅问题，都冇讲话禁㗎喎，係咪？但係而家呢呢一、这个徐世平呢个呢就被指係涉及违禁书刊嘅。咁呢个嚟讲呢，其实更加呢係外面嘅人呢係摸不着头脑啦。喂，佢既然要搞呢一个嘅舆论啊，你为官方服务，你都要睇下人哋啊海外啊各方面嘅舆论敌情係点㗎嘛。系嘛？咁你一定要睇噶嘛？你唔睇，你点样去同人不战或者讲官方嘅舆论呢？咁所以而家你又话私藏，哇！咁佢睇完咗之后，唔通即系真系坐喺办公室，有时都可能攞翻屋企啊，或者喺自己个办公室个房里边，自己柜桶里边，你又算唔算私藏啊？系嘛？嗱，咁所以呢一啲嘅情况咧，就令人更加感觉得到两大问题啦。第一，乜嘢叫做违禁先？你有冇一个清单列出嚟系边个系禁书先，系嘛？啊，咁你话哦，香港以前有啲所谓嘅反动杂志，你可以话列为禁书，但系你要个名单噶嘛？如果一啲好边缘性嘅，好，你又冇讲得清楚嘅，啊，或者台湾或者海外一啲刊物，啊，系研究中国嗰啲咧，你又冇讲明系唔系？咁所以呢个咧系另外一个观点啦，啊，即系一个关注嘅。可能大家再慢慢睇落去嘅时候，就发觉唔止而家，原来呢一个话有啲官员去收藏或者去睇一啲违禁书刊呢一个动态咧，呢个事情咧系喺几年前已经出现噶咯，只不过当时咧系冇咁大家关注或者系零星一啲，而家咧陆陆续续，哇！大家会开始
感觉得到个热力啦，可能烧到其他人身上啦，先至开始关注。如果大家再抄翻嗰个记录嘅时候咧，呢一类嘅事件，2018年咧嗰阵时一两个出现啦，咁啊大家都觉得，哎，可能你当灾啫，或者啊，咁啊你唔醒水啫咁样。咁但系咧，再举一啲例咧，大家就会发觉啲嗰、那个事件个严重性咧，喺官方眼中系不断升级嘅。好啦，要睇翻2018年啊，咁嗰阵时咧系喺发生喺贵州，贵州个副省长嗱副部级咯，正话讲嗰个张桂林咧系正部级噶，系嘛正部级嚟噶，啊嗱，咁而家咧就话系咪由副部级慢慢升到正部级咧？好啦，睇翻贵州个副省长黄晓光，黄晓光啊，佢系好早嘅时候被控咧，嗱、啊、你睇呢啲咁样嘅刊物啊。等等啊，咁佢嗰陣時都講到明啊，你睇佢嚟境外海物啊，佢個控罪裏面咧啊，或者即係佢嗰個被指責嘅內容係有講到明境外嘅，即係換句話講，境內嘅喺大陸啊出版過，但係你可能探討啊，可能有自己嘅批評啊，都未算係違禁嘅海物，未算係有嚴重政治問題嘅海物。啊！你只系境外嘅啫，唉、哎，呢啲都系腐朽嘅咁样喺官方眼中系咁噶啦，系嘛？好啦，咁原来黄晓光咧就被指你睇你收境外海物啊！咁呢个咧，大家你话啊意识形态揸得好紧，理解好啦。跟住去到重庆咯，系嘛？重庆当时咧，佢下边好多个区啦，啊，咁啊，重庆一个榆林区啊，咁呢个咧就低级一啲啦，吓、啊、就唔系到副部级啦。榆林区嘅区长吴德华，咁佢咧又俾人发现咯。嗱，你睇下佢嘅当时嘅指控系乜嘢啊？几得意嘅啊！佢嘅被指控咧就系专门托人，唔系佢自己啊，托人啦啊！喺境外，咁唔知呢个港澳台就喺边度？总之喺境外咧咁样吓，带回两本反动杂志，意图刺探孙政才。孙政才就曾经做过重庆嘅市委书记啦，不过而家落晒台啦，以前系被视为团派，有机会上升嘅，咁结果砰一声打呢个落嚟啦，吓、啊，咁阶下囚啦，吓、啊，咁就话试探呢个孙政才案嘅信息，啊，咁样，你话呢一个嚟讲，指明嘅孙政才案、哦，系嘛，咁而家大家睇嚟咧。你真系唔知佢从边个角度噶嘛？你可以话佢你刺探孙政才案嗰个信息，你系为咗想帮佢咧，定系话啊我认同官方对孙政才嘅处理，所以我要多啲了解，然之后我要啊即系加深认识，你系点一个动机？你冇办法为佢嚟讲噶嘛，系嘛？咁而且一个托人、哦，托人呢个行动咧？就有一个主观意图啦。如果从嗰个字面上面解释就话，你冇咁嘅需要嘅，你系托人专门带翻嚟两本啫，唔多吓。咁、啊、跟住咧就试图刺探，即系你睇完咗之后，你又唔知点用，又唔一定系合乎官方嘅需要。咁跟住咧吓，仲有啊，对佢嘅指责仲令人莫名其妙啊。当时吓佢、啊、就话睇完之后阅读啦。阅读完之后，啊，托人带完之后啊，咁你阅读啦，呢个都自然啦。跟住个指控啊，并保留，即系你阅读完之后，你又抌鬼咗佢啦。啊，咁但佢保留喎、啊，哎，原来保留呢啲咁样嘅啊，境外带翻嘅反动杂志咧，系罪嚟噶、啊，系嘛？嗱、啊，咁所以呢一点嚟讲咧，大家当时啊就觉得系一两单啦、啊、咁样。咁但系咧，而家喂。嗰、那個級別係咪越嚟越高啊？從一個區嘅常委啊，重慶嗰榆林區嘅常委，好一般啫、啊、中下嘅官員啦、啊、咁樣、啊、或者中層官員，哇！但係原來保留你使完唔抌咧啊，你都係有問題嘅喎、啊，係嘛？咁當中唔知會唔會有一啲係地方嚇，即、啊、係、就是、人事嘅，即、就、係、是、糾紛啦、啊，唔知啦、啊、好啦，另外一個慢慢。哇！開始2018大家記得當時係四中全會，咁啊講到明係要牢牢掌握嘅，啊咁可能啱啱個氣候一變，就要揾啲
即系事例出嚟啦。好啦，跟住到2019啦，2019嘅时候咧，呢、这个涉案嘅人员嘅级别又唔高噶，喺重庆，重庆嘅粮食集团董事长嗱，你话点会高级一个市？当然系直辖市啦吓。嗰、那个粮食集团嘅董事长黄银峰，咁你又系搞呢、这、一个经济嘅啊经济活动嘅，咁佢系被指咩嘅罪名咧？咁样？咁其中私藏呢一类嘅咩严重政治问题啦，呢、这个系已经写到明噶啦。但系佢仲有一个，真系而家听起嚟咧，大家都可能会觉得，喂，真系有少少吓心惊啊！佢其中一个指控系叫做热衷阅读，即系好中意睇嘅吓。咁你一定系有人举报或者有人睇到啊？佢成日睇咁样啊？咁可能就系话你搞粮食噶嘛？你睇咁多呢啲嘢做乜嘢啊？呢啲咁样嘅反动刊物啊，或者你呢个政治不正确嘅，咁结果罪嚟噶啊？嗱，咁所以呢一类嘅事件咧啊，跟住后来咧陆陆续续出现，到而家咧啊，去到呢一个张桂林呢件案咧，大家就开始总结几样嘢啦，即系睇到一个形势咧，就有几样嘢啊。第一，好似要处理呢一类嘅官员嘅级别咧系越嚟越高、哦，以前咧各区地区嘅常委，甚至像一啲国有企业啊、半官方等等，后来而家升到正部级、哦，咁从呢一点嚟讲咧，系令人感觉得到咧，系唔系要惩治、要整顿嗰个嘅级别嚟越嚟越高咧？另外一个角度嚟睇，系咪话喂越嚟越多人以至更高级嘅官员？喂，佢睇呢啲嘢嚟讲咧，有业务需要啦，或者可能已经养成习惯咧，以至佢话：，唉，我都系咁上下楞下，唉，我明知道呢啲内容错嘅，我批判佢啊，只不过系冇谂到啊，系点咧？但总之嗰个级别系越嚟越高，呢、这个系大家观察到嘅一样嘢啦。第二样嘢咧就系、是、以前话嗰啲官员咧，你吸收呢啲咁样嘅反动意识啊，系境外嘅，而家唔系，而家系。啊，即系喺呢个张桂林啊、徐世平呢啲案件里边嚟讲咧，你好多系涉及内地嘅刊物噶、哦，系嘛？嗱、啊，咁所以呢个咧就令人感觉得到个意识形态其实个监控咧，其实系相当严谨嘅，以至你话严密啦咁样。咁但系系点解会有咁多境内外嘅严重政治问题嘅嘢出现？啲官员又睇咧，咁好可能有几个原因啦。第一，本来唔系问题嚟嘅，大家都系习以为常去讨去倾。咁不过忽然间呢一类咧就变成你官方现有嘅官方认为佢系错误嘅，严重政治错误嘅。咁条线一搬咗，本来冇事咪而家咪有事咯，系嘛？嗱，咁呢个系一个原因。第二个你话啊，呢啲官员思想中毒啦，啊教极都唔听啦。嗱，咁呢个你可以系官方解读嘅一个原因啦，咁总之咧，外界观察咧就话，哇，呢一个咁样嘅意识形态里边嗰个尺度咧，啊，收紧嘅尺度由境外延至境内啦，啊，呢个第二个观察，第三个观察就似乎从正话嘅个案里边嚟睇咧，似乎个惩罚咧系越嚟越大嘅，越嚟越严厉嘅，系嘛？啊，正话讲张桂林啊、徐世平嗰啲系双开嘅，仲系刑事司法追究嘅，啊，司法追究咧未必系刑事啦，吓，咁所以呢一啲咁嘅情况咧，就同你以前话，哇，低级啲嘅，唉，你啊调咗职务啦，啊，因为正话其他讲几个后来系点咧，唔知会唔会转咗去第二度咧，啊，呢个冇咗后续嘅新闻啦，啊，咁所以从呢个嚟讲，呢个惩罚越嚟越大嘅时候。咁預測未來係點咧？嗱，呢個冇人知噶。咁但係你呢個咁樣嘅做法咧，就只能夠咧係令人感覺得到官方係希望啊，即使喺體制內官場裏邊都想製造一個寒蟬效應。咁其實呢個寒蟬效應咧，同樣喺民間裏邊有嘅。啊，喺國內你話邊個敢喺境外帶啲書翻去啊？啊，我又唔係鼓勵。啊，咁你话真系好少人噶咯，甚至你话我静静鸡放喺一啲行李里边，咁都有机会搜到噶。嗱，我唔存在鼓励，啊，你又唔好屈我，
咁我只不过系话喺呢一点里边咧，又系民间嘅一个观察。好啦，到最后，大家开始而家发觉咧，正话所举嗰啲例咧，都系有个实物喺度嘅，一个实物吓、啊。你话啊，带啲报刊啊，俾你查到啊。原来近呢几年嚟讲个趋势，冇实物。好啦，即使有实物，原来呢个实物系喺网络上边嘅、哦。啊，網絡上邊嘅喎，咁、啊、所以咧就呢、是、一類嘅係調查禁制咧，係由實物實體書刊係去到呢一個嘅網絡啦咁樣。咁呢度咧啊，大家慢慢咧就發覺，喂，你都係有啲個案，你先引起大家嘅關注。好啦，又有一個個案，呢、這個咧就喺湖北嘅湖北紀監。啊，纪监委啊，佢呢个负责纪律咯，系嘛？监督你哋大家咁样吓，嗰、啊那个人叫做黄宝平，黄宝平啊，好啦，咁佢系点咧？咁样，佢个工作有需要嘅、哦，有需要去睇呢一类咁样嘅网络上面嘅嘢嘅啊，咁结果佢而家佢嘅被控系点咧？啊，被指佢几项罪名啊，啊，对呢啲咁嘅严重嘅政治嘅。嘅信息啦嚇，佢、啊、係不報告。喂，原來佢呢啲你監督啊嘛，你睇到啲你要報告噶嘛。啊，佢又不報告，跟住不抵制，不抵制啊。咁你應該想辦法啊，要佢禁止佢啦。你通知某個部門嚇、啊，你要將佢刪咗佢啊嘛。打網絡戰、水軍戰，咁你咧又唔報告又唔抵制。跟住第三个罪名，不斗争。咁呢一个嚟讲，喺中共高层咧，系四个敢于啊嘛，其中一个敢于斗争啊，对不正之风啊，对其他，以至对外敌等等，你要敢于斗争啊嘛，系嘛？咁所以呢一个咧，就令人感觉得到嗰、那个禁制慢慢就去到呢一个网络，跟住你嗰啲网络官员咧，你系监委。你究竟是因为呢啲太多啦，你举报嘅报告到尽啦，你上面都烦啦，系嘛？咁即系等于朝阳大妈，朝阳大妈佢好政治敏感嘅，即系呢个系一个统称啦，唔系个人啦吓。咁佢一有嘢就举报，啊，佢感觉都有唔妥嘅嘢，佢举报，结果咪讲到接受举报嗰啲官员都烦啦。系嘛？你举报完佢就要跟噶啦，跟完咗之后发觉，哦，原来盛安有奖金嘅，嗰啲人咪不断举报咯。啊，咁搞到上边嗰啲人咧，就一来烦，二来咧，你去调查之后，真正成功或检控到捉到人，捉到查到吓、啊、真凭实据嘅，呢、这个比例就少噶啦嘛。即系换句话讲，佢哋个查案嘅成功率就低啦嘛。咁呢一樣嘢反而調翻轉頭，拉低咗佢哋嗰個嘅政治分數。咁佢哋自己咧本身咧煩啦，啊，咁於是咧到後來就話：你舉報咁多，我要 check 下啊。咁如果係真嘅，咪處理咯。咁呢個先至保證到一定嘅辦案率啊嘛嚇。咁、啊、到時冇嘅時候，咪一啲冤假錯案咪咁出嚟咯，或者係似。乎是真似乎是假的，哎，不要理的从紧。这个呢其实是内部的一个打困窿。我不否定呢他们的举报真的会发现到一些问题。啊、相关的人员呢他亦都说我政治敏感我处理到、啊、保护国家利益我不排除有这一类的 case。但是如果是这样的来讲去到这个黄宝平这里呢就是他看到他可能觉得太多或者就是他未处理得到你而家就话佢不报告、不抵制、不斗争，喂，于是咧，大家就话啦：，喂，你而家你个范围去到边度啊？系范去到微博、哦、WeChat、哦、啊，去到呢一个网络信息，呢、这个更加浩如烟海啦，系咪？咁所以大家调翻转头就话：，点解而家官方咁紧张咧？好啦，你话有外国势力啊，有境外势力啊，透过呢一类嚟动摇呢个政权，你可以揸得好紧。但系调翻转头，如果你话讲开文字嘅，或者你相信老百姓吓系接受你个官方传统嘅政治教育多过受外面影响嘅，你有信心嘅话，你根本唔会咁啦。你可以揸个案，但系你唔系去到一个政策层面。
啊，乜嘢都禁啊嘛。嗱，咁所以去到呢个位咧，我谂大家自己本身都识得判断噶啦，吓、啊。咁总之我哋平衡，我哋唔会否定你官方嘅某啲做法，但系如果你系无限扩大，到到最后你成为一个扰民嘅措施，到到最后咧系你自己本身都唔方便嘅啫，啊。咁所以咧，如何处置咧，只能够系睇官方佢自己本身咧系精唔精明、醒唔醒目啊，或者系净系啊，我要邀功啊，我要创造到事例。咁样，咁呢个咧就冇人能够影响噶啦，系嘛？冇人能够即系啊，去驾驭大局啊，只能够有权嘅人啦吓、啊。好啦，嗱，今日同大家交流到呢度先啦吓，咁、啊、我哋下次节目时间再见，拜拜。